你哋 Eason 嘅人嚟到 Bangkok 係講 Eason 話，人哋會唔中意你嘅？我見到係人，佢都係 OK 啊 friendly 我覺得 OK 啊，佢都冇係講係我啊，我唔中意，佢都係 OK 啊 friendly 啊，佢都講話哦，Eason 人啊，好靚啊，好靚係啊，佢都係好多 Eason都係 superstar，譬如好似話 Eason 嗰啲女仔啊，佢都我都話係少人啊唔中意，佢傻啊，你知唔知？但係 internet 啊，佢都係冇人見佢係邊個啊？係未見過呢啲人，佢就喺度講。少人講噶嘛，好多人都中意啊。泰國人係爸爸媽媽係中意講啊，你做乜嘢啊？關注你啊，食飯咩？佢哋真係好錫泰國人啊，係泰國人係中意講啊。你覺得爸爸媽媽係中意女仔多啲係，定係中意男仔多啲啊？差唔多啊，一樣啊。因為咧，仲有個 internet 嘅即係講法就係好想娶嗰啲泰國嘅女仔，因為佢哋屋企有地。